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遇機試歌。咁啊，今期咧就講下黃建文啦。咁啊，黃建文好多時咧呢排都係組織一個晚上直播啊。咁啊，佢咧就請兩三位歌手咧同佢一齊咧就喺直播間咧，即係由得嘅啲網友歌迷們嘅點唱啊。咁啊，今期嘅個主題咧叫做陳黃是歌手之夜啦。咁啊，佢請到啊即係兩位嘅，一位咧就袁思樂。咁啊，就另一位就譚輝智啊。咁啊，即係時間咧就喺6月10號星期二，咁咧就係晚上9點半至到11點嘅。咁啊，今日我出呢條片啊，應該都係星期二啊，即係早上噶啦，應該咁啊，即係今晚啦。咁啊，今晚啊，大家如果中意聽佢哋三位啊，即係演唱嘅，咁啊都可以入去咧，即係點一點唱自己中意嘅歌曲啦。咁佢寫住呢叫陳黃是歌手啊嘛，陳黃是即係而家響樂壇曾經即係好出名，或者曾經出名嘅姓陳嘅姓黃嘅，即係三畫黃嗰個黃啊嚇。咁咧就三畫黃個黃啊。咁啊即係有姓陳噶，陳奕迅啦、陳慧琳啦、陳小春啊，有姓黃啊，王菲啦、王力宏啊，咁黃婉之啊，即係咁即係自己咧就睇下邊位歌手姓陳同埋姓黃嘅即係你哋中意聽嘅，咁啊就可以喺直播間嗰度咁點一點唱啦。咁啊即係做咩啊？黃建文咧咁咁中意開直播，咁其實佢都幾好嘅搞呢樣嘢。咁佢係咪即係佢嘅諗法咧，還係即係經理人嘅諗法咧？咁即係基本上，如果係中年好聲音，如果講直播嚟講咧，搞得基本上而家咧都係算佢係比較最好嘅。佢好多時都有啲新意思咧、新主題咧、新題目出嚟，咁覺得幾好。咁我都有時睇下回放嘅啫，即係基本上因為佢哋直播嘅時間都係好早啦，我哋呢度啦，咁所以我有時我又自己有直播，所以咧就好少睇。咁即係我睇到今期咧有譚輝智喺度咧，咁所以咧就順便咧就同黃建文佢哋宣傳下啦。咁即係我都比較中意黃建文唱歌嘅。咁譚輝智唱歌都幾好聽嘅，但係咧就係主要係舞台上啫。佢哋兩個咧咁即係夾埋一齊咁唱，應該都吸引好多嘅歌迷即係入場即係點播嘅，應該咁即係會唔會咧即係唱嗰啲歌咧咁大家咧就覺得咧就正咧，咁到時就知道噶啦。咁即係呢位袁思樂咧，我就唔係好知道係邊位啊。如果大家即係有咩好介紹佢個背景佢嘅來歷嘅，咁即係響留言嗰度寫低下單聲嘅俾我知啦。咁我費事再炒一炒料啦。咁有時啲嘢咧咁即係忙下就懶做呢啲嘢咧，基本上係講啲比較即係自己熟悉嘅歌手就比較容易啲。咁即係大家記得咧，即係今晚星期二咁即係香港時間。咁即係北美嘅話咧就係星期二嘅早上啊。咁我就未必得閒睇啊。我星期二嘅我哋呢度嘅晚上，星期三即係中午咧，我都有直播。頭先都出咗個即係叫做即係通告啦。咁即係大家咧就覺得黃建文即係咪響大台咧，即係屬於咧即係比較力捧之人咧？咁覺唔覺得咧？咁我認為咧，反而佢咧就
佢好開放嘅喎，俾佢喎，咁啊即係好多歌手嘅都未夠佢即係行先一步喎，咁啊好多時佢都係嗱唱歌又唱第一先啦，即係大台俾佢啦，咁做戲又俾佢做第一先喎，咁即係正式主持節目佢又有份喎，咁係唔係佢培養佢即係多面手發展咧？咁即係有啲人咧，咁即係培養佢咧，即係學似譚希智應該都係拍劇為主嘅多㗎，將來咁即係古卓文咧，咁即係登台唱歌為主啦，咁夢中咧佢哋各有各嘅即係方向唔一樣，我覺得而家咁會唔會咧？咁即係一個黃建文嘅全能嘅形象咧，即係泛都即係俾佢試下，咁會唔會咧就得到觀眾同埋歌迷嘅歡心咧？咁即係大家到時先知道啦。咁有時啲嘢咧要有翻即係3-5年咁先知道嘅佢呢位藝人歌手嘅嗰個定位咧係咪紅起嚟咧？係咪得到大家嘅認同咧？咁即係都有要時間嘅檢驗啊！咁即係大家都已經睇得到咧，佢哋中年好聲音嘅即係嗰班歌手出到嚟，咁即係中一嚟講咧，即係而家主要都係捧緊朱菊兒同埋周吉佩，但係周吉佩如果佢唔改變下咧，咁即係比較即係唔係實實在在去咁即係去做翻自己即係拿手好戲嘅咧，都會俾人哋淘汰嘅咁即係朱菊兒個形象咧，咁有好多人未必中意咁但係咧咁就係大台會捧佢喎，咁即係佢都做過主持方面都做得最多係佢嘅，咁會唔會咧佢都係向主持方面發展啦？嗱咁唔出奇㗎，有時啲嘢。係咪嗱咁即係大台都需要即係廉價勞工啫，咁試下呢個唔得咪又換第二個咯，係咪嗱？最緊要同我揾到錢就得米噶啦嘛，唔使講噶啦。咁即係中三嚟講咧，我覺得咧咁即係而家仲未即係睇得出佢個定位啊。咁即係啱啱即係新鮮熱辣咧，咁即係而家佢又捧緊張雨晨咧，我覺得咧咁即係其他嗰啲就係跟住尾嘅啫。咁有啲人講黃渤攞冠軍都會捧嘅，係捧，但係始終都係撐緊一皮啦。咁即係其他咁漏洋嗰啲連講粵語都係即係講唔出乜滯嘅，咁即係差好遠嘅。咁而家就捧咗李金海入劇組，咁會唔會咧？咁俾佢即係做一個即係啱佢角色嘅人物咧？咁都會有呢個可能性嘅。咁即係其他嗰啲基本上我覺得都係麻麻噶啦，到時都差唔多學似安雅希嗰個情況一樣，即係簽咗之後都係有你又得，冇你又得。係咪嗱咁所以咧咁第4屆嚟緊嗰啲咧，咁自己咧報咗名有心理準備咯，唔係話一簽咗約就會得米嘅。咁最多都有啲人就關注你啫，咁但係你事業係咪真係你想咁嘅成績咧，就未必嘅。咁即係中年好聲音4嚟緊嗰啲，即係自己咧就執生啦，係咪嗱咁起碼你幾個月冇收入㗎喎。咁呢期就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咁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